其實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呢個減肥嘅歷程。但我已經係一個小朋友嘅媽咪啦，我小朋友今年年尾已經14歲噶啦。咁當初咧我就168磅啦，身體咧都出現咗好多健康嘅問題嘅，例如卵巢多囊症啦、奇便秘啦。咁我其實最高峰咧係14日都去唔到廁所嘅，啲皮膚係差到你哋自己睇啦。其實我呢啲相好少公開噶，透過運動配合營養啦。咁我其實半年減咗40磅，total而家已經超過減咗50磅噶啦。咁點解我會肥到咁嘅樣咧？咁可能情緒唔係啦，咁就染咗暴食症係啦。咁我一個朝頭早咧就可以食16塊方包，搽半罐雪印牛油係啦，然後咧全日咧就可以飲12罐汽水嘅，係正常嘅汽水喎，冇糖你都算偷笑噶啦。但係咧就因為飲得可樂多會缺鈣啊。咁然後我啲牙係流失晒啲鈣質咧，我係要種牙咯。睇下呢幅圖係啦，其實我成排牙都係螺絲，起碼種咗10幾萬，就係飲可樂換翻嚟噶啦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亂飲汽水。我都放棄咗自己一段時間嘅。咁點解突然之間的起心肝減肥咧？就係我媽咪偷影咗我啦，咁又試過，我覺得真係好肉酸啊！自己試過搭車嘅時候俾人讓咗啦，我覺得呢啲種種嘅原因係令到我自尊心大創嘅，因為我本身都瘦過啊，都叫做一個靚女啊大佬，然後肥嘅時候真係好肉酸，好肉酸，連眼耳口鼻都打埋一嚿噶。咁我都好中意做運動令到我好精神啊，令到我開心，令到我上一癮好想繼續落去令到自己有更加好嘅毅力，同埋我覺得運動可以帶俾人哋正能量，所以我一直都 keep 住做到今時今日咯。